各位觀眾，呢位邵漢生師傅啊，係老師傅啦，今年咧就88歲。我哋睇下佢精神奕奕。邵老師啊，係精通南北武術。佢喺洪家拳咧，佢師承係馮榮根老師傅。佢而家所表演呢一套洪拳，係屬於係洪拳裏邊嘅小羅漢。因為邵老師年紀太老但我哋睇下佢精神奕奕，我哋應該為佢哋嘅健康鼓掌。多謝。邵老師佢而家所表演呢係兩路咁多，等我哋嗰啲大家欣賞下。88歲嘅老師傅喺個腰馬步法身形，我哋睇下佢嘅轉體動作非常之穩。今晚呢係我哋學習嘅好機會。我哋欣賞邵老師嘅翹手。步法、身形。